透過同市民生活息息相關嘅建造業基建呢啲實例咧，為我哋嘅 STEAM 嘅教材融入咗喺我哋學生嘅課堂裏邊。建造業咧，不僅係發展嘅重要之處，更加係咧我哋城市未來嘅想像。而要呢個建設未來咧，關鍵就要培育我哋嘅下一代。好好玩！呢一個遊戲呢，就可以同我哋有啲安全嘅嘢，原來一直都唔知道，但係可能喺嗰個故事入邊，我而家就學咗咯。我覺得橋梁碰碰係好好玩嘅，佢都教咗我好多唔同一啲橋梁知識啦。我覺得 AI 人工智能打卡機有好多基建背景，我覺得好靚啊！最深刻嘅展區梗係呢個想見你嘅部分。咁我哋今次呢都用咗你哋嘅教材啦，去到做咗一個升降機嘅。本身學校就梗係冇能力去整呢一樣嘢啦，所以透過你哋嘅專家去協助，咁我哋就可以大家去傾，咁樣點樣將你哋嘅專業嘅嘢放到落學生嘅身上面，令到佢哋學得更加多、更加好。如果一套咁嘅課程係非常之好嘅，因為你打通晒喺唔同領域嘅啲知識啦、技能同態度啦。咁而建築呢，亦都係香港呢其實咁多年當中嘅強項嚟嘅。咁所以咧，點樣喺我哋嘅自身環境當中咧，俾到小朋友從小咧到呢啲嘅知識啦，令到佢將來可以投身呢個行業。香港基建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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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香港基建。